大家見到呢個 thumbnail 同埋呢條片嘅 title 就知道今日要同大家一齊開箱呢一個 Labubu 嘅 3.0， 跟住咧呢一個其實係琴日先啱啱開售啦。咁我就見到 POCMART 嘅 IG 見到佢有得抽盲盒嘅時候，我即刻去登記啦。咁話晒我都係叫盲盒界 KOL 啦，咁所以就當然有盲盒之神眷顧啦，竟然俾我抽中咗原盒6嚿嘅盲盒，咁所以咧我決定要即時分享呢個喜悅俾大家啦，即刻同大家一齊拆嘅。估唔到上條片係盲盒片之後，今條片又嚟盲盒，我哋而家即刻拆。大家有冇發現我呢個場景唔同咗？因為我而家嚟到咗解釋點解我係陳樂嘅 studio。其實首先解釋下先啦，點解好多人都問我，好多人都問我，好多人都問點解我係陳樂啦？咁其實就係因為陳樂，陳樂嘅普通話就是陳樂，所以陳樂就係咁嚟㗎啦。咁呢個盲盒咧，佢就係叫做 Big to Energy 啦，咁就係一個幻彩色嘅，咁一共咧就有6款顏色嘅，咁一路會拆晒俾大家睇啦，所以我就應該先逐一介紹。咁佢有隻隱藏版嘅就係黑色嗰一隻㗎啦，咁嗰隻咧係大家夢寐以求同埋大家而家都係炒得好勁嘅一隻啦。其實嗰啲 print 都好花心思咯，佢係有少少鐳射咁樣，又係鐳射，我最中意嘅嘢。首先將佢變成出邊盲盒會賣到嘅樣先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過嚟啊！噔噔，完成砌好咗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，佢一共咧就有 total 有6款嘅，咁就係佢本身個封面嗰6隻色啦。咁佢今次最特別嘅咧就係佢係有一個幻彩雜染色嘅，咁所以就算咧你知道嗰一隻係紅色都好啦，每一隻 Labubu 都係獨一無二咯，即係你唔會同其他人撞款。上次拆天線得得 B 嘅時候咧，我係勁冇遊戲體驗啦，所以我決定今次真係當普通而家喺條街度見到呢個盲盒，我會抽邊一隻就揀邊一隻啦。好，我首先我想揀呢一隻。點解啊？上次因為我順序抽啊，我完全知晒個順序咯，所以勁無聊咯。嚇？點解會知道個順序嘅？我唔知啊，我嗰盒咁啱係個順序全部一。等陣我可以揀我要邊隻？係啊，你揀啦，你揀啦。好，我揀咗下低個盒，你揀一隻啊。我想揀呢個啊。好啊。但係我想睇下我想要啲咩款咯。好啊。哦，幾靚喎！前方高能。係啊，佢前方功能系列，你揀一個。隱藏版係想要嘅。隱藏版係黑色嘅。我需要黑色喎。我想要 Serenity，因為我中意呢個字。哦 ，Serenity。同埋好似啲人會唔會以為真係唔識讀 Serenity？係咪可以揀幾隻㗎？可以。應該紫色都會幾好睇。然後 Love 都 OK， 不過佢係好 sharp 嗰隻紅，有啲似火龍果咁樣咯，幾型。但係歡樂都靚，歡樂都靚。我想要呢3隻咯。好，我希望我而家呢一隻先抽歡樂啦，因為我係比較中意歡樂啦。Happy，唔晒啊！ 3、2、1，好靚啊個包裝。好靚啊！佢本身個 packaging 已經係做得超級跳咯，有晒佢咁多款咯。隱藏版咧就係呢一個黑色。3、2、1，哇！好靚啊！我中咗，我頭先都話我幾中意呢個火龍果色，我都中咗我想要嗰隻先。我呢個係 Love，你係 Happy 唔係亂噏。Happiness 啊！我覺得呢個真係靚咯，佢好似一拎出嚟就有咁土味咁，得個樣好似冇味嘅，冇味嘅，冇味嘅。哇，好膠，好臭！我想問呢個係炒唔炒到㗎啦？炒啊，炒到啊！我想講咧，呢一個原價買盒咧就700幾蚊啦。咁但係我上 Carousell 咧喺度睇而家嘅市場價格咧，啲人係炒到1000、2500咁樣咯，即係2000都有咯，成盒。一隻其實係200-300蚊咁樣咯。呢一個算 mix 得幾好啊！我之前見到人哋咧抽過一隻咧係即中間成笪都係紅色啦，佢呢個起碼有少少淡粉紅色咯，同埋佢呢個扣都係襯翻佢本身嗰個。咁呢個咧 mix 得好唔好？呢個啊 mix 得想講鳩嘢，但係諗唔到，所以 mix 得幾好佢都。佢呢個公仔嘅特別咧，就係佢上隻兩隻耳仔係唔同色嘅咯，你嗰隻都係唔同嘅。同埋呢個第3代咧，同之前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隻眼仔咧係個漸變嘅幻彩色嚟㗎，好靚啊，超級夢幻咯成隻色。同之前嗰隻感覺上其實成個型係一模一樣啦，只不過顏色唔同。但係呢一個感覺上，即係夏天好多夏日好多咯，即係如果扣喺袋度咧，你會好襯夏天嘅 outfit。我想問佢係咪每一隻Labubu有隻牙都係咁樣？係啊，你睇我呢個都係啊。好似你以前隻褲都係
牙。佢有好多隻虎牙喎，佢有你睇下10隻。黑色嗰隻係七彩。好靚喎！唔知我哋有冇緣可以抽到黑色咧？同埋正版嘅拉布布下咧腳仔咧係有個 pop mark 嘅熱水人，跟住踢翻佢個 artist 啦，阿 Carshing，thanks Carshing 製作呢一個拉布布，同埋唔知大家知唔知佢係香港人嚟㗎？我知啊。同埋咁你知唔知有尾巴係叫係咪都係叫拉布布啊？點樣摸嘛？哎又叻啊你！咁你知唔知佢戀人叫咩名啊？唔知。我都唔知。我琴日刨熟咗嗰個關係圖啦，但係我到而家都唔記得咗咯。佢好多 friend 㗎，佢有咩戀人啊、兄弟啊咁樣有關係圖㗎。佢係一個族群咯，因為好多隻都係叫拉布布咯，咁所以角落生物應該唔夠佢多 friend，因為角落生物都落去多過幾多 friend。我應該最少 friend 咯咁。我哋兩家都唔夠。喂，其實呢兩隻我已經好開心咯，即係如果我喺條街度抽呢兩隻，我已經會收手咯，即係我唔會再咁算啦。其他我哋就咁先啦，好嘛？今條片就去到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哎呀，我擺呢度先。如果就咁放，可以放到幾多錢啊？你成個腦都係 save 頭咯。然後下一隻我想抽到藍色。藍色其實好靚，你以前會中意嗰啲顏色咯，應該係。好，希望我抽到藍色啦，今次呢個。好，下一隻第三隻，我希望抽到藍色，1、2、3，唔係，哇！係綠色啊！哇！咁樣嘅。係啊，因為每一隻獨一無二咯。唔知係好定唔好，好似污糟咗咁咯佢。不如你都係照坐喺度啦。睇埋呢隻就走。好啦，拜拜。都幾靚喎真係。但我覺得呢個綠色有啲似第二代菜菜派對嗰隻綠色咯，佢呢隻綠色算係做得幾高級咯，因為佢唔係嗰種好低裝嘅青草綠，但係我覺得我呢一隻唔係好靚咯，因為佢個紮染唔係啊，我中意佢勻循啲咯，佢好似而家一笪喺呢一度，即係有少少食污糟咗咁樣有少少，但係都靚嘅。但係幾 Q 啊，好似呢度有個染咗個髮一個角落咁。即係耳圈染。係啊係啊，佢耳圈染咗個塊面咯。同埋佢個鼻仔咧都係跟翻佢本身呢一隻公仔去做翻嘅。綠色呢一個我會俾7分啦。啊，同埋仲有一點咧，就係佢個腳仔都有個腳趾甲咯，都係綠色嘅，每一隻都係會有咗。好，下一隻藍色到啦嘛。我要抽藍色，我要抽藍色。藍色我 feel 到你係藍色啦。1、2、3，真係藍色喎！哇，好靚啊！藍色好靚喎。但係佢比我想像中深咗啲咯，好靚啊藍色，佢勁有海洋 feel 咯，好靚啊藍色真係好突出咯，即係喺呢幾隻入邊，我好期待紫色會係咩樣啊突然間，我其實咁樣一排擺出嚟真係好靚咯，如果一隻就冇咁靚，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買到嘅話就買全套啦。然後仲有最後2盒，喂你揀一盒啊，開呢盒先啊，坐低啦，你又走咗又翻嚟。好，最後不定期嘉賓係呢條片嘅不定期咯，唔係你喺呢條片係屬於不定期嘉賓咯。好，最後2隻究竟會唔會抽到隱藏款？同埋最後嗰隻如果如無意外咧，就係紫色同埋呢個 Loyalty。哇 ，Loyalty 好靚喎，但係我見人哋實物係還好嘅，即係咁多隻入邊咧 Loyalty 係算係最遜色嗰一個咯。點解佢係溝黃色？因為佢黃色溝紅色，跟住有時會溝得唔靚咯。9唔搭8。係，冇錯。希望我會抽到紫色。好，我要抽黑色。好，1、2、3。哇！如果我哋抽到黑色同紫色都幾黐線，即係我哋可以避晒所有唔中意嘅嘢。黑色好靚咯，但係炒到1500蚊喎一隻。係，好似係。OK。其實係拉布布呢個系列先會連個袋都有 pattern 咯。之前抽 Cry Baby 啊或者其他都唔會咯，即係都係一個白色嘅純袋咯。果然拉布布係 Pop Mart 最重點發展嘅項目啊！好，講完廢話，我哋開最後1、2、3。哦，冇啊，冇隱藏版。我真係抽到紫色喎。咁樣啊！哇，我呢個太多色咯。我哋好似黃棕。哇！呢兩隻唔得喎。黃棕嗰啲味咯。係好似假嘢咁樣咯。波子汽水嗰啲。係。喂，其實會唔會買咗假嘢？喺 Pop Mart 門市都覺得自己買咗假嘢感覺咯，呢個係唔得開兩個，好似我哋翻去以前西九好中意嗰啲幻彩袋咁樣咯。我 expect 佢個紫色咧係可以再深色少少就會更加靚啦，同埋襯翻個其餘嗰4個咯。呢個就真係我知呢個似咩啊？似咩啊？我哋細個個筆袋唔小心開咗支熒光筆啊，跟住之後畫到側邊，跟住撈埋晒啲色咁樣咯。其實佢唔係唔靚嘅，啲人自己喺屋企染粉紅色頭，染到又有黃色又有粉紅色。係啊，即就係佢係有少少參差咯。不過
冇不過，波係唔靚，真係麻麻地，真係麻麻地。不過我都 appreciate 佢個扣同埋條繩係有度過，即係襯翻佢一 set 咁樣咯。因為我覺得啲配件如果同本身嗰隻嘢唔襯嘅話，其實係會勁扣分咯。其他係咁樣嘅咩？有啲可能會係銀色咁樣咯，即係 I mean 唔係拉布布系列，即係其他系列有機會嗰個扣係每一隻都係銀色。咁其實大家中意拉布布啲咩啊？其實就係中意 Lisa 中意咯，有啲人可能係因為明星效應啦，有啲人可能覺得佢有市場價值所以中意咯。咁冇人真係覺得佢得意嘅。我覺得其實都幾得意嘅，但係咧又有啲人又話咧，其實拉布布係有少少帶啲惡運嘅，因為佢係一個惡魔嚟㗎嘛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擺得太多咧，係有機會影響風水嘅。咁呢個就信不信由你啦，我就覺得就唔關事。其實你覺得佢得意咪擺咯，唔得意咪由佢咯。哦係喎，都唔記得講啲卡添，攞埋出嚟睇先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似細細個抽嗰啲 Yes 卡咁樣咯。佢每一張卡都好有心思咁樣度好晒佢個 background 係點樣去呈現出嚟啦。後面好似呢個紫色有少少好似變身變出嚟，跟住有啲光芒四射咁樣咯。係咯，有啲肥啊！但係拉布布就係肥底。拉布布可唔可以玩遊戲啊？我今日出 Love。我今日起身選擇。你揀嚟揀去都係揀翻呢個咯。佢有少少似嗰啲夢幻魔法卡咁樣咯，佢嗰啲卡嘅造型。佢呢一個忠誠張卡係靚過10米100倍咯。我以前係唔會儲呢啲卡㗎，因為咧我覺得啲卡好似冇乜用咁。但係我覺得呢一套真係值得收藏咯，因為之前嗰啲卡好似普普通通咧，即係冇後面啲 design 咯。呢一套卡係幾精緻嘅。好啦，我會 keep 埋呢一 set 卡。如果俾我揀咁多隻，我會揀。其實我都係最中意紅色同藍色咯，即係覺得呢兩隻就係標配靚嘅顏色咯。雙子公主，我中意綠色。我 RP 啊，係喎，我哋而家係 RP Lemon Tea。想唔想知係咩嚟講真？應該估到啩？嚇，你估真好多人聽。嚇，唔係嘛？咁順便宣傳下。想知就去我哋 RP 嘅 podcast。好嘢！喂，好啦，拜拜，唔該晒客串嘉賓。仲要同大家開晒呢6隻嘅拉布布啦，我好中意佢隻眼仔咯。如果比起之前嗰2代咧，呢一代我覺得係更加之夏天啦，同埋更加值得入手嘅。如果大家之後見到 PopMart 有翻貨嘅咧，就記住去買啦。同埋咧，我琴日買呢一盒盲盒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其實咧之前嗰3代啦，即係可口可樂1代同埋2代嘅拉布布咧，都係有補貨㗎。咁如果之前冇買嘅朋友仔咧，就記住而家去 PopMart 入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而家可以每一日都唔同顏色咯。我想要希望嘅時候，我就帶藍色出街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